嚟啦！係啊，我哋分段去話俾大家聽有啲咩新貨翻咗，費事太長啦。咁最好就係背心還背心，咁 T 恤還 T 恤咁樣啦。咁 T 恤我都會分唔同嘅嗰個牌子去話俾大家聽啦，或者顏色咁樣啦。咁呢件咧係一件洗水嘅，係啦，洗水嘅 T 係啦。咁佢個 pattern 都好型，超型仔嘅呢個，係啊，超型仔。佢係一件大家望到我，佢係一件洗水嘅，洗水嘅布料做成嘅，係啦。咁呢件都係韓國翻啦，咁質地好靚嘅，同埋嗰個圖案係超靚仔咯，我覺得型到爆，係啦，後邊冇嘢嘅，係啦，淨係前面呢個圖案啫。咁佢呢個圖案有咩色咧？咁佢呢個係一個淡灰色啦，淡灰色黑色 print 啦。咁佢呢個係一個深灰色，深灰色就白色 print 啦。咁仲有一個係啦，一個啡色嘅，啡紅色嘅就黑色 print。咁呢個咧個 print 就低調啲嘅，係啦，低調啲，即係唔係太割眼咁樣咯，唔係好割，因為有陣時有啲客唔係好中意嗰個。嗰件 T 恤太過個 pattern 太過現嘅，咁呢個就 OK 咯，因為呢個個 print 就比較低調啲嘅，係冇咁出，但係低調啲得型啲咯，都係啊。嗱呢啲就個 pattern 就會出少少，但係勁型仔咯，同埋都夠大件咯。因為依家都好興啲比較 oversize 少少啊嘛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揾我啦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4個女仔嚟嘅，4個女仔嘅 pattern。咁佢係洗水嘅，洗水料。跟住咧，好，仲有呢個。仲有呢個。呢個係一個。呢個係一個圖騰啊，還是呢個係一個乜嘢嘅 pattern 咧？我都唔識點樣形容啊！我淨係知道呢個圖案我係自己好中意嘅一個圖案嚟，係我自己女仔都會好中意。男女同款嘅喎啲 T 恤，即係女仔如果中意着 oversize 都 OK 嘅，都可以嘅，係因為依家都好興啲。好大條嘅直筒褲啊、彎刀褲啊，或者啲七分褲啊咁樣，即係啲女仔男仔都會着出嚟係比較有少少 oversize 咯。嗱呢個又係啦，一個啡色做咗個黑色嘅圖案，就唔係好出咁樣咯，但係幾型咯，我覺得就嗱呢個係一個灰色做咗一個紅色嘅 pattern， 係啦，後邊係咁嘅。後邊係有啲紅色嘅 pattern， 跟住有啲黑色嘅字啦，但係就唔係好割眼嘅，呢件都好型咯，我覺得呢件都好型，係好靚嘅深灰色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呢個一個灰色，呢個灰色咧就撞咗一個白色嘅銀白色嘅 pattern， 咁啊變咗嗰個 pattern 會出啲啦，咁啊係啦，後邊呢個都好靚嘅咁樣嘅。好型啊！呢個都係，同埋全部現貨，大家如果要買就過嚟啦。好，係啦，仲有呢個淺灰色，後邊係咁嘅，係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啲好型啊！我覺得佢呢個做咗一個淺灰色嘅白色嘅圖案，跟住加咗一個紅色嘅標誌，係啊，呢個好型，我覺得好靚，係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揾我，仲有咧，俾埋一個正式嘅俾大家睇，嗰個正式我哋之前翻過一次嘅，嗰個正式嘅翻過一次，但係個圖案唔同咗，個字唔同咗咯。因為上次翻嗰個字仔係比較細啲嘅，今次個字咧就比較大個啲少少啦。同埋個洗水咧，個洗水多啲嘅，嗰個洗水就冇咁多嘅。但係嗰個如果有客想揾翻嗰個細字嗰個顏色嗰啲咧，都可以揾我哋嘅，因為我哋有 po 相出嚟嘅嗰個細字，係啦。嗱呢個係一個卡其
其色嚟嘅，不過佢係洗咗有少少黑黑地咯。近啲俾大家睇個布色，洗水個布色，係啊，同埋佢呢個咧，大家望到佢幾型仔係做咗一個剪邊咯，呢個剪邊嘅係啦。跟住個腳都有少少剪邊嘅，係啊，個腳都有少少剪邊。咁呢個係一個卡其色，洗到灰灰地咁樣咯。咁一個細字啫，淨係玩洗水嘅呢個，係啊。咁呢個灰藍色，係啦，呢個藍色佢都係卡其色布料洗到好似灰灰地咁樣咯，好靚。呢個灰藍咁樣咯，係嗱，仲有呢個，呢個係一個啡色。啡色洗黑咗嘅，嗱俾大家近啲望個布料，好靚個，但係佢呢個好滑嘅布料咯，洗到都好靚，係啦。呢個就係一個洗水系列啦。咁仲有一個係啊，等我就呢個係咩嘢？頭先原來我哋出邊有一個咧，就係呢個女仔，係啊，呢個女仔有個女仔喺度喎，大家望唔望到啊？係啊，有個灰色喎，有個淺灰色㗎，掛咗喺出邊，我懶得攞。如果大家想睇個淺灰色，同我講，我即刻影俾大家睇。呢個有個淺灰色嘅，有個淺灰色。好，呢個洗水系列咧，我哋又完咗啦。咁我一陣間再話俾大家聽，有第二啲款，唔好睇咁長啊嘛，可以再揾一陣間。如果大家 cap 咗揾咗個相出嚟，唔使揀咁耐咯。一陣間再見，拜拜。